家好，我係千千，今日咧就同大家一齊嚟開呢個 P06柯南嘅 P06。咁呢一盒咧就唔會得我一個人開嘅，咁小精靈嘅男朋友咧依家就喺鏡頭外面咧會同我同步開，咁我哋就一人一半嘅。咁我哋依家一齊嚟開盒。第一包。點解要係呢條女啊？點解你開到啲有用？點解你開到啲我想要嘅嘢？但係我開到嘅係呢啲啊？點解啊？我唔中意。第二包係柯南，我唔玩藍色嘅，但係小精靈話呢張係 OK 嘅。呢邊有一張 CP， 黑色嘅，但我都係唔玩黑色嘅。第三包。我想講今次06咧，佢勁多案件咧，即係勁多 case 咧，係一啲我好中意嘅集數咯。有冇人知呢一集係咩？呢一集係我好中意嘅一集嚟嘅。哦，呢個係咪你中意嗰個 case 啊？靚啊！佢唔係 CP 嚟，佢純粹彩色咯。幾靚呢張！哎呀，我又開到啲你要嘅嘢啦！我條女啊！我條女啊！玩白色 OK 可以。第四包。哦，呢個閃光彈有用嘅嘢，嘔心嘅嘢。然後小精靈喺背後想大嗌，叻唔叻？叻！呢張係幾靚，我先頭出預告嘅時候，我已經覺得呢張係我幾喜歡嘅。不過呢張唔係屬於我。RP， 佢係一張 RP。OK， 第五包。呢張又係我好中意嘅案件咯。呢個有冇人睇過呢一集？哇！呢集好好睇。跟住呢個下年劇場版SR 好靚，係呢個佐藤警官嘅白月光，靚。我中意睇腹肌多啲。佢已經開到腹肌嗰張啦。第六包 OK， 但係可唔可以第隻色？尷尬咯，真尷尬咯。CP 一張，佢係一張 CP。第七包，一張 CP case 同埋一張，跟住呢度第八包。羽田秀吉，赤真秀一個細佬，最後 last 啦！呢個有冇人知呢個？非常好嘅一集。一張 SL， 呢個係 Hello Judy。嗱，咁今次咧，我哋就比較高 rare 少少嘅咧，就係呢張鬼丸漫啦，同埋咧呢張松田陣平，仲有咧呢張工藤新一，好開心啊！係咁跟住咧有張 MR 嘅，呢個係黃色嘅 MR。不過就應該最開心就係開到呢張啦，係啦，係啦，但係呢張 MR 就可以再努力啦。
好，咁今日嘅06開盒咧就去到呢度啦。咁07咧就即將有得賣啦。咁我哋咧都訂咗1箱嘅。咁到時候咧應該都會係我哋可以 share 開啦。咁小精靈嘅男朋友會喺場外開啦。咁跟住我會喺度同大家一齊睇下開咗啲乜嘢啦。如果你中意呢條片嘅話，記得要 like、comment 同埋 share 俾你嘅朋友。如果你咧對於 TCG 係有興趣嘅話，咁就記得要 subscribe 同埋開啟通知啦。咁今日嘅片就去到呢度啦，拜拜。靚仔，你係咪玩嘢？我要拍嘢喎。吓？攞返去得唔得啊？點啫？攞返去得唔得啫？吓？